又係時候 update 翻大家咁多位仔仔嘅最新進展。經歷完營火會同新人見面大會之後，除咗 Carson 同 Andrew、Kenny 同 Ray 呢兩批人可以單獨示愛之外，兩位新人 Nathan 同 Felix 亦都分別獲得2次同未成功配對嘅仔仔單獨約會嘅機會。睇嚟今次大家都脫單有望啦喂！晨咁早 ，Nathan 就食定早餐、化定妝，準備迎接同浩浩嘅甜蜜約會啦。我想問咧，佢約咗你幾多點㗎本身？9點3。我話因為浩浩遲到，所以今日你嘅 dating 對象就係我哋啦。得，冇問題。係咯，遲大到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好嘅習慣。我中意嘅男仔咧係要準時嘅，過咗1個鐘都仲未到，離譜真係。OK， 打緊俾佢。唔緊要啦，你睇到佢通未㗎嘛？冇人知，同埋仲未翻唔死咧。OK 啊！響多陣就聽㗎啦，俾啲耐性。冇人聽。點幫你兜啊，浩浩？係啊，咁係咪唔理佢啊？但係我哋而家。如果有新人緊嘅話，咁可能浩浩都唔使嚟啦。我哋不如 move on 啦。佢有冇準時過？佢係通常都遲到嘅，但係佢今次好似係遲得離譜啲。離譜啲。真係好離譜啊！甜蜜約會變咗一個人的約會，為咗我哋嘅節目放送量，呢份你就捱下義氣拍硬檔，繼續行程啦。我咪行入去啊！係啊，即管睇下浩浩準備咗啲咩咯。Hi， how are you？ 你好，你好 Catherine，Nathan，Hi， 你好。哇，係真唔係啊？浩浩準備咗另一個男人。Catherine 咧就係今日嘅靚仔老師，識跳舞嘅男仔咧係有翻啲魅力嘅，因為本身即係唔理係直定係攣嘅男仔咧。咁我覺得會識去做呢啲嘢，同埋做得好好咧，係有啲加分嘅。梗係加分啦！又識跳舞，仲有顏值，流晒口水啊你 Hello， 大家好，我係 Catherine， 咁我係一名排舞老師啦，我有做幕前嘅嘢嘅。咁今次接到嘅 order 咧，就係要幫阿 Nathan 同埋阿浩浩排一段舞。今日咧本身就係浩浩話要嚟到學同你跳舞嘅，係咁，但係暫時我見佢未嚟，咁不如我哋可以開始住先。OK， 好，咁你放低個袋，跟住我哋可以。有冇跳過舞啊？之前？之前有，因為本身你哋係雙人舞嚟嘅，咁所以我會揀一啲比較互動少少嘅舞步俾你哋，特別係啲 lifting 啊嗰啲咯。OK， 係啊，咁但係咁只有我同你做嚟㗎，因為你仲未到，唔使理佢啦，唔使理佢咯。呢一刻嘅 Nathan 已經俾眼前嘅美男沖昏頭腦。浩浩邊個嚟㗎？唔記得晒啦。咁你哋嚟到香港幾耐啊？11年啦。11年。係啊。你係咪本身都係本地？我係 local 啊。咩？你好似有啲 mix 咁嘅，係咪啊？好多人都咁講㗎。其實而家跳下，好似我要了解你，跟住然之後，我覺得我同你 dating 緊咯。Catherine 老師，你頂多陣先，我哋奪命追魂 call 緊浩浩㗎啦。好，然之後你靜翻個人，靜，然之後扎馬，我 kick，hold 住，坐落去，唔使驚，坐，唔重啊，跟住你可以隻手鬆咗呢隻手，唔使驚，係啦。呢個舞裏面咧最重要一個環節咧就係一定要有 trust， 你要相信佢，因為我哋有 lifting，
嗰個 lifting 咧唔係淨係單方面 lifting。如果一個人被 lift 起嗰個，佢唔 pull up 啦，佢又唔相信佢咧，成件事就硬晒。所以一定要有默契咯，呢件事。嗱，呢一個係其中一個 step 嚟嘅。Okay. 今日見到呢個靚仔老師咧，係一個9分嚟嘅。咁我覺得成個結果咧都好似好咗，咁就好似感覺係咪好好冇嚟咧？係一個好事嚟嘅咧。成個 first date 就係今日同浩浩嘅 first date， 其實都希望大家開始認識大家。咁個人唔喺度都認識唔到，咁但係都認識到一個靚仔老師，我覺得我自己都開心嘅。咁唔阻你開心啦，你繼續學住跳舞先。我哋去睇下 Howard 同 Felix 嗰邊又搞邊科？咦喂，呢個款似去野餐喎。今日嚟野餐喎，阿 Felix 就有隻狗仔噶嘛，咁所以今日就相約佢嚟野一個餐同埋放一個狗咁樣咯。咁啊，但係其實咧，我係喺屋企咧準備咗一個特別嘅零食俾佢個狗狗嘅，係一個大菜糕啫喱雞肉同埋帶子。你自己整㗎？點解個袋係咩啊？堅尼地城城大嫂啊嘛。佢叫做 Pearl 啊，佢咧1歲，咧佢就係領養翻嚟嘅。我諗叫我帶埋佢嚟，同埋見到草地，我諗係嚟野餐。我真係未試過帶埋啲狗嚟 dating。野餐都要有儀式感。Howard 今鋪睇嚟志在必得。過嚟啊 ！Hello， 我嚟到啦。我哋過嚟呢邊坐。係男仔定女仔嚟？男仔嚟㗎。因為咧之前養佢嗰個人咧幫佢改咗一個法號叫做珍珠，僧人嘅僧。哦，珍珠。係啊，所以我就叫佢做阿 Pearl。Hello。咁我哋不如今日就同佢共度一個美好嘅下午啊！兩位都係愛寵物之人，唔通係 member 嘅特質？首先動物唔會背叛人先啦，我覺得呢個好直接嘅。喺 member 嘅世界咧，嗰個關係咧，好難，比較困難去長時間咁去維繫，我會覺得。咁好多變數啊，但係寵物就好似你一個即係避風塘咁樣咯。可能貓貓狗狗其實對於同志嚟講都係好似佢哋嘅仔女咁咯，都有少少係啊。阿 Pearl 話係喎。過嚟啦！喂，我整咗啲嘢俾你食喎，你知唔知啊？我請咗你，我整咗啲嘢俾你食喎，你食唔食㗎？係啊，我整咗呢個啊！哇！喂，呢個人食㗎？呢個你個係啦，奴隸食嘅，你個奴隸食嘅。喺度食。但係其實我係唔知成唔成功嘅。喂，冷靜啲先啦。對於佢嚟講應該乜都食，係啊，佢都想成功，佢係狂民啦佢。嗱，我哇 happy 啦你！喂，佢食㗎喎，真係。佢食啊！佢真係。唔係因為咧，成功咗啦。唔係，我有頭先有同佢哋講㗎，即係如果咧佢係唔食嘅話咧，咁呢啲其實人都食得㗎嘛。咁我就會請你食。就我哋食啦，係我食，係我食。唔使勞煩你哋啦。Pearl 話佢一個都搞得掂，俾少少時間你哋傾下偈，食下嘢先。係時候睇翻嗰邊 Nathan 學舞學成點，順便跟進下佢同 Katri 老師有咩進展。哇，有 body touch 添喎！咁不如試一次，你去換咗件衫啊，好冇 ？OK， 咁我就冇衫換啦，我都係着翻呢套嘅啫。陣間一 off 咗翻咧，會唔會選擇走去抄下佢牌？抄牌即係攞電話會㗎，會㗎，起碼攞下 social media 啦。而家係啊。會㗎，因為而家好好都即係出咗國啊嘛，咁我哋都需要多一個人。不如 timer 3秒鐘 ，all right。Katri，thank you，Katri 謝謝。CATRI，OK。果然講得出做得到啊！睇嚟你今日都收穫豐富。頭先同 Katri 老師攞咗個 social media account follow 咗佢，
咁算係一個開始啦，都希望遲啲可以揾翻佢傾嘢咁。但係我覺得佢份人咧唔似係會遲到嘅人嘅，所以都幾有 prospect。中意仔仔一堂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J2 YouTube，仲有 follow 埋 J2 Facebook 同 Instagram，緊貼我哋最新嘅動向。其實 man 把圈子咧就同 straight 嘅世界係幾唔同嘅，就係因為大家中意嘅性別都一樣，咁所以其實係無限個可能嚟嘅。其實可以係好多唔同嘅 relationship， 曾經現有嘅或者將來會發生嘅都得噶嘛。咁所以兩個撞到，大家同一個 X 都會有嘅。咁我自己都識唔少啦，即係你聽落去覺得好複雜，就係因為嗰個 nature 就係大家都係中意同一個性別咯。咁所以變咗係有無限嘅可能性咯。食到咁上下，係時候傾啲勁爆少少嘅內容啦啩。我哋其實都有一段時間都係成日都會喺酒吧度相見嘅，但係就都係 say 下 hi 啊。咁嗰陣時我都唔記得咗點解，其實係因為好似我嘅 ex 嘅 ex 都係識嚟嘅嘛，即係都有一齊玩啊嗰啲咁樣。唔係啊，因為頭先你嚟之前，我哋就討論緊你個 ex。嗱，呢個節目做收視就係靠呢個秘密啦。跟住下，你講唔講得嘅？我唔知，我照。你可以照講，但係佢哋出唔出係你嘅。你啱啱發現咗啲咩驚人嘅？唔係發現嘅，係真嘅。真嘅，係因為其實B 先生係我嘅 ex 嘅 ex 嚟嘅。宮廷劇 ，Oops。貴圈真亂，即係咩啊？你兩個同過同一個男人一齊？係啊，咁我話今日個目的除咗我同你嚟拍拖之外咧，就係要數臭佢嘅。我同佢一齊6年啊嘛，我覺得係完全浪費咗我6年最寶貴嘅時間。咁誇張？係啊，好誇張。同埋因為耐唔耐就突然間 M 到，跟住火山爆發啦，跟住就要你氹翻佢。我唔知佢同你嗰陣時，同埋係唔知發生咩事，跟住無端端火山爆發咁樣嘅。係啦，好有共鳴，好有共鳴。其實我嗰6年嚟咧，我啲朋友咧幫我起咗個朵啊！我係一個妹仔，我係一個妹仔啊！即係我覺得自己做咁委屈，我做乜人生要咁委屈？出氣袋。係啊！即係其實我媽媽跟住就我媽媽其實係自殺走咗嘅，係啦。咁跟住去到個 funeral 嗰日啦，咁有少少儀式要做啦。咁跟住我突然間收到佢電話喎，佢話我到咗啦，咁你自己到咗未行入嚟咯。咁其實嗰度有幾大啫？係咪嗰度得幾個廳嘅啫嘛？嗰啲殯儀館。佢話我唔知點樣喎，會唔會咁搞笑啊個人？都會，我明啊，都會幾 manage 唔到。喂，點樣啊？即係咪我仲要喺呢啲 moment，我仲要 take care 翻你？即係中間其實亦都有因為即係一啲即係 funeral 嘅安排，跟住佢一句得埋嚟，我都唔明點解你要搞咁樣喎？即係搞呢壇嘢咁樣。以前我可能我會覺得啊，我識咗一個男仔，咁咪慢慢磨合啦，磨合唔係好到啊，都試下繼續磨合啦。但係可能而家我就唔會啦，我唔會嘥時間咯。即係真係覺得唔 work out 嘅，我就會而家嘅我係會好清楚嘅話，咁不如做翻朋友啦。話咁快 Nathan 就換好衫，準備同 Catchy 老師大跳雙人舞蹈啦。嘗試下個感覺，而家眯埋眼吸啖氣。你諗下，好好，會唔會即刻？好啦，走啦！會唔會即刻 off 咗呢件事？你試下，譬如我做任何嘢之前，我都會係呼一口氣出嚟，跟住之後即刻下一下我要入嗰個狀態。你試下用呢個方法，好冇？預備。我諗 Nathan 投入嘅方法會係，梗係真做啊！直頭當 Catchy 老師你係對象，咁就咩都投入到啦。
睇到我血脈沸騰啊！整翻啲心情對話，緩衝下先。其實我基本上我所有我嘅 ex 都冇見過我媽媽，因為我媽媽唔知㗎。即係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係好 close 嘅。唔係㗎，都唔係話好 close 㗎咋。我同我媽咪就會 close 啲嘅，我同我爸爸就一般嘅啫，其實係。但係佢哋都知道你係嘅。近排先知，我之前係有帶過前一個男仔翻屋企，之後我阿媽仲冇諗住，即係仲搞笑。我阿媽話：喂，你朋友走未㗎？攞啲蕉翻屋企食啦咁樣樣。哦。跟住之後我係唔走啊，聽朝先走。我咁就明咯，係啊。哦。你有冇好掙扎咧？但係其實如果咁，即係其實你咁樣講嘅時候，咁可能爸爸媽媽都會咁樣㗎嘛？即係自己又喺度分析過，咁其實應該都 OK 嘅。即係我覺得我阿媽係唔會有啲咩太大反應，應該都係會接受嘅。咁我阿爸就係嗰啲好傳統嗰啲咯，唔會出聲咯，就可能嬲咗你一世嗰啲咯。經過今次呢個，即係原來佢都同我講咗好多關於佢自己嘅辛酸史啦，咁樣我覺得係有加分嘅。我會覺得佢其實係一個都幾成熟嘅人啊！呢個亦都係同我可能好片面，以前淨係喺飲嘢見到佢啊，喺街撞到佢啊，游水撞到佢啊，咁呢樣嘢係好唔同咯。咁以前因為我唔識佢啊，可能我對佢嘅感覺只係得1、2分、2、3分㗎咋，因為我唔知佢係點樣嘅人啦。咁今次過咗，我其實都加咗好多，即係1倍啦。其實都有5、6分嘅，其實係。之後係點我就唔知道啦。之後係點，大家都唔知嘅。學Howard開頭話齋，能夠度過一個美好嘅下午就夠晒啦。不過咧，你哋呢個 dating 似舊同學聚會多啲喎，配對應該冇行啦。非常好，非常好。飛姐80分啦，已經開始忘記咗嗰啲唔開心嘅事。我好開心，每一次咧，如果教到一啲朋友仔去成功做到一啲嘢咧，我覺得好有成功感，即係for我自己好開心，係。我唔知究竟佢係因為跳舞或者可能佢見到浩浩冇嚟啩 low show， 佢唔識點樣 handle 呢件事，所以佢有啲緊張。定係佢見到你所以緊張啊？呢樣嘢好多人都係咁噶，其實。嗱，老師唔准咁囂張㗎吓。不過睇到 Nathan 仲回味緊頭先嘅一點一滴，批准你囂張啦。好玩啊！好玩。咁短時間就識咗咁多舞蹈，同埋係咯，個舞蹈都幾酷，有搬抬。如果係好好咁重，應該搬唔到。No show 嘅浩浩無限中箭 ，Nathan 除咗瘋狂抽擊佢之外，仲有咩説話想同佢講咧？浩浩，咁都之前好傷心啦，因為你冇嚟到，咁等咗你1個鐘都冇人，咁等咗你2個鐘、3個鐘都冇人影出現，打咗電話都打咗3次俾你，又唔接。但到最尾都要多謝你喎，如果冇你嘅話，我冇機會同呢一個靚仔老師伴舞，同埋可以咁投入、咁有感情同佢跳一個好性感嘅舞蹈。咁我覺得你都可能唔使再嚟㗎啦。咁我哋就冇開始之前好似就要分手咁都係你嘅錯啦，唔要怪我。話說當日唔應機嘅浩浩，事後幾日成個製作組都冇人揾到佢，最終只有主理人先約到佢出嚟。呢個時候，梗係交俾佢自己解話啦。冇乜嘢嘛你？發生咩事啊你？嗰日low show 咗。我知。係咧，然後點解咧？唔知我最近好似好多情緒嘅問題，然後唔係幾想見人啊，然後以前我係唔識得去揾人哋去傾訴。我相信好多 member 其實都會活咗喺一個好想表現得好好啊，每次行出嚟都可能係I'm fine，I'm OK，但係其實唔係咯，好多時候
OK to be not OK， 覺得自己唔 ready 去 date 咁樣啦。有冇走啊？冇走啊！走啊！咩事？咁你講就走啊！走啊走，拜拜，一路順風。咁又難怪嘅，大情大性嘅浩浩一定係好難放低曾經深愛過嘅 Louis， 重新認識新對象。我成日覺得自己好似唔會有一段好好嘅愛情。我其實值唔值得咁幸福㗎？我值唔值得被人哋愛㗎？當可能有人中意自己嘅時候，我反而會懷疑啊，最後係咪會好似我嘅家庭一樣唔好咧？或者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會接受咧？我會諗好多好矛盾嘅呢個心情，就係一方面對愛情好憧憬，另一方面亦都好怕愛情嚟到，我唔可以將佢 sustain。未放得低 Louis 啦，然後我覺得自己未 ready 去接受一個新嘅同其他人嘅衝擊。咁我覺得咁我祝福其他人可以有更加順利嘅發展啦。因為我好知自己要啲咩。我諗我可能暫時休息一陣。OK， 即係想喺呢個時候退出啦，係咪 ？OK， 我明白你嘅原因，亦都知道你嘅處境啦，所以我接納你呢個嘅提議嘅。Hello， 我係好好啊，咁樣咯。唔好俾我外面呃咗咯，因為我其實覺得最難咧就係成日有個形狀包袱，哇好靚仔啊，哇好大隻，但係其實我係一個好傻嘅人嚟嘅，一個好白痴、好低 B 嘅人嚟嘅。親愛嘅 Louis， 我想講多謝你嘅，大家都知道我應該會錄俾你㗎啦。我見到我好耐冇見過嘅自己啊，因為我怕翻唔到以前戀愛啊，好單純嗰個感覺，但係你俾到我一種好 pure 嘅感覺，我就係見到你係會開心，或者會因為你開心而開心，或者你對我嘅反應，不管係好嘅反應或者唔好嘅反應咧，我都會接受嘅。Let the storm clouds do what it may. Today I will dance in the rain. 即係我唔知道之後嘅結果係點啦，留喺我生命入邊好重要嘅一個回憶咯，係。我哋可以坐下、釣下蝦、休息下咯。哇！早晨，你好，很意外，有天分。嗨。